婷欣啊，今次我哋學校咧喺呢個幸福校園獎勵計劃裏邊咧獲得嘉許喎，你開唔開心呢？我梗係開心啦！我覺得我哋學校可以攞到呢個獎真係實至名歸，因為我每日返學都好開心，而且每位老師都好關心我哋。學校會安排好多精彩而豐富嘅活動，考試之後仲會安排歡樂時光俾我哋減壓。同學之間都係互相包容支持，所以我覺得可以入讀到呢間學校真係相當幸福嘅。聽到你咁講呢，我都非常之開心啊！咁其實喺呢度呢，我真係衷心好多謝每位嘅家長同埋我哋嘅老師，大家喺過往嘅日子都好努力咧，為到學校嘅學生啦、小朋友去營造一個咧開心啦、關懷同埋幸福嘅環境俾佢哋。咁而喺未來嘅日子呢，我哋咧亦都會着力，亦都會重視同學嘅身心靈嘅發展，提供一個正向關懷嘅環境、學習環境咧，俾我哋嘅學生，亦都咧好關注佢哋嘅開心快樂指數啦，更加咧需要咧係積極推動呢個幸福校園嘅文化嘅。